歡迎收看是是非非脫口 show， 我係你哋今晚嘅主持人，一個講政治講到好似喺茶餐廳呻緊，又偏偏要講到你聽得明白嘅人。今日呢一集，我哋唔兜圈，唔講官話，直接講一個而家好多香港人心入面日日都喺度問，但又冇人敢幫你講清楚嘅問題。攞住香港 BNO 喺英國，係咪而家變成被逼返香港？呢個問題，我先講結論一句先，免得你聽到尾先發現答案好簡單，冇人用手銬鎖你返香港，但好多人真係俾現實一步一步推返去。好，節目可以完未？未得，因為呢啲嘢唔講清楚係會死人心嘅。你要記住，當初好多香港人拎住 BNO 上飛機嗰一刻，唔係諗住嚟英國博彩，唔係諗住嚟攞福利，更加唔係諗住嚟揾住數。佢哋係因為喺香港已經覺得冇得揀，先揀咗一條最辛苦、成本最高、風險最大嘅路。嗰陣時英國政府點講？唔係細細聲，係大聲講，話呢個係歷史責任，話歡迎香港人，話你哋會為英國帶嚟貢獻。於是有人買樓、辭工，拎埋全家人過去，人生直接清零仲開。跟住英國換政府，你要知道政府一換，語氣一定換。以前係歡迎你嚟，而家慢慢變成你嚟得，但你要證明你值唔值得留低。呢句說話好文明，但其實好冷血。而家英國新政策最大嘅信號係咩？唔係話香港人唔要，而係話我哋而家要高收入、高技術、高繳稅價值嘅人。咁你聽到呢句，第一個心寒嘅係邊個？就係嗰班喺英國做基層工、收入普通，但已經用盡力氣生活嘅香港人。房租貴到離譜，人工追唔上通脹，福利門檻越拉越高，續簽壓力日日喺度。政府冇同你講一句你走啦，但成個制度都喺度同你講，你再留低會好辛苦。咁你話呢啲人返香港係唔係被逼？法律上唔係，人生上係。呢個世界最殘忍嘅地方就係佢唔需要強迫你，佢只需要慢慢收緊環境，你自己就會開始計數，開始失眠，開始諗一句最痛嘅說話，不如返去算啦。於是你見到咩畫面？香港人喺英國出嚟示威，聽落好諷刺。當初係英國叫你嚟，今日你要喺英國街頭同英國政府講，你唔可以中途改遊戲規則。呢個唔係政治表演，係生存恐慌。但英國政府點諗？我幫佢翻譯成一句人話：選票變咗，壓力嚟咗，我當然要調整。至於你哋嘅人生規劃，對唔住，唔喺我哋優先考慮入面。所以而家最慘嘅係邊一班人？唔係啲高薪專才，唔係啲已經站穩陣腳嘅人，而係cut喺中間嗰班。返香港又驚，留英國又捱得好辛苦，人生變成長期暫住狀態。你唔敢話自己係英國人，亦都唔敢話自己會返香港，你每日都好似喺等一個未宣判嘅結果。所以我再答一次呢條問題，攞住 BNO 喺英國，唔係被英國政府押返香港，但係低收入嘅香港人確實正俾政策同現實一步一步逼到冇選擇。呢種逼仲殘忍過直接趕人，因為你連鬧都唔知鬧邊個。最後用是是非非脫口 show 嘅方式講一句收尾。政治永遠唔會同你講感情，政府永遠先愛選票，後愛你。你今日以為人道政策係承諾，聽日佢就可以變成視乎經濟情況調整。所以唔好再問點解香港人喺英國要示威，因為當一個地方連你安穩生活嘅資格都開始用收入嚟衡量，你唔出聲就只會靜靜被淘汰。講到呢度，我知道一定有人喺心入面反駁我一句：喂，去英國係自己揀㗎嘛？點解而家新？呢句說話好英式，好冷靜，但好唔公平。因為你要記住一樣嘢，選擇係喺特定環境之下先存在嘅。如果當年香港嘅環境唔係急速轉變，如果唔係見到前路越嚟越窄，有幾多人會無端端拎住一家大細走去一個天氣差、文化唔同、口音都要重新學嘅地方重新開始？好多人移民嗰一刻，唔係因為英國有幾好，而係因為香港已經俾人逼到冇得再等。而家最諷刺嘅係咩？就係當年用人道、責任、自由呢啲字眼請你嚟嘅地方，而家開始用經濟負擔、社會承受力、制度可持續性嚟衡量你值唔值得留下。
你發唔發覺，成個語言已經變晒？以前你係人，而家你係成本。所以好多喺英國嘅香港人，而家最驚嘅唔係即刻被趕走，而係一種長期嘅不確定。你唔知下次續簽會唔會再加門檻，你唔知福利會唔會再收緊，你唔知幾時開始政策會變成冇明文禁止，但實際留唔到。呢種狀態真係會逼瘋人。於是你會見到一個好奇怪嘅畫面，喺香港你驚示威，去到英國你又要示威，你一世人好似都喺度同政府講一句同樣嘅說話，唔好當我透明。但英國政府其實好聰明，佢唔會正面同你衝突，佢唔會話你唔應該嚟，佢只會話制度要平衡，資源有限，社會要承擔能力，聽落好合理。但當你係嗰個被篩走嘅人，你先知乜嘢叫制度性冷處理。更殘忍嘅係，呢種政策仲會喺香港人之間製造分裂。收入高嘅會話其實都冇咁差啦，我都過渡。收入低嘅心入面只會越嚟越自責，覺得自己好似拖累咗成個身份。慢慢地，你連出聲都唔敢，因為一出聲就會俾人話你唔夠努力。但問題從來唔係努力，而係規則中途改咗。講到反香港呢件事，又更加沉重。好多人唔係唔想反，而係唔敢反，唔係因為飛機唔飛，而係因為一反到去，你就要面對一個你已經陌生嘅社會，一個你唔知自己仲算唔算安全嘅地方。所以你會見到好多香港人卡喺一個好痛苦嘅中間位置，留英國越嚟越覺得自己唔被需要，返香港又覺得自己返唔到以前嗰個身份。你唔屬於邊度，而被逼回香港呢句說話，真正嘅意思其實唔係政府強迫，而係世界冇再為你保留一個位置。呢啲就係點解會有人出嚟示威，唔係想搞政治，唔係想搞破壞，而係想用最後一個方法同政府講：我哋唔係數字，我哋唔係負擔，我哋係當初信過你哋嘅人。但政治最殘酷嘅地方就係信任唔會寫入法例。最後我想講一樣好現實，可能好多人唔想聽嘅嘢。移民從來都唔係童話故事。無論你去英國、美國、加拿大，政府永遠都唔會無條件愛你。當經濟好，你係資產；當經濟差，你就變成需要管理嘅問題。香港 BNO 只係一張入場券，唔係終身保證書。所以如果你而家問我一句，攞 BNO 喺英國係咪被逼回香港？我會再答你一次，用一個最殘忍但最誠實嘅版本。你唔係被逼走，你係被慢慢冷處理，直到你自己行。呢個世界冇人會攞槍指住你，但會用制度逼你做你最唔想做嘅選擇。多謝大家繼續收看是是非非脫口秀。如果你覺得今日呢一集唔好笑，唔係因為我講得差，係因為現實本身已經唔好笑。下次我哋再講一個更加痛嘅問題。當你連反邊度都唔敢講出口，你仲算唔算有家？今晚就到呢度。